大家好，我係金夢前院線，今日嚟講考證研究。梧州歷史照片，珠璣路西公路民國騎樓西南酒店福克特大酒店，今期係07.2。喺上一期07.1，我哋就認為I 照片係位於呢一個上珠璣路拍攝嘅，呢一個係最為可疑嘅。咁就今期我哋就挖掘更多嘅線索考證嚟明確呢一個地點。我哋睇到呢度呢一棟建築，呢一個係鹽口拓出嚟嘅呢度位置，我叫做 B 啊，就佢有咁樣嘅一個形態嘅呢一個鹽口拓架，比較標誌嘅，咁完全咧都冇算好多嘅。咁我就揾到係嘛呢個種咁樣嘅呢一個拓架咧係嘛，就似呢個 B 嘅啦，係嘛？咁呢一個咧，我呢棟建築咧，我叫做 C 啊。咁 C 喺邊度揾到嘅呢？ C 佢咁啱嘅就係喺我哋猜測嘅呢一個居人縱西東側呢度位置，就係呢度位置係嘛？呢一棟就今日嘅 C 喺呢度揾到嘅。咁既然兩者呢個鹽口有啲相似，咁呢兩棟是否係同一棟呢？ B 是否等於 C 呢？我哋嚟分析下呢一棟 C。首先呢一棟 C， 從佢呢一個鹽口拓架鹽下嘅呢一種鑲嵌嘅呢一種立紋裝飾線腳，仲有呢一種寫咩邊年建邊個做嘅呢一種裝飾物，柱頭雕花線腳呢種線條係嘛？我哋都知道嗰種非常嘅明顯嘅有呢個民國時期特徵嘅騎樓，所以呢個棟 C 呢，佢肯定就係民國騎樓嚟噶啦。咁既然佢係民國騎樓呢，佢有可能呢就會出現喺舊照片當中。另外，我哋既然懷疑嗰張照片係喺呢個上珠璣路拍攝嘅，而且喺今日呢一段相同嘅路段呢，又揾到一棟 C 帶有呢一個民國特徵嘅，所以呢，佢 CB 係同一棟建築嘅呢個可能性呢，佢係有可能嘅。但係呢，嗰度有一隻缺點，咁樣分析呢有一隻缺點就係呢，我哋樓層我哋冇對比到 C 嘅係4層，但係呢 B 嘅呢，從照片睇呢就係3係4，唔係好清楚，可能係4，所以呢呢一點呢，我哋只能夠講佢有咁樣嘅可能性，但係呢呢個樓層冇明確咁樣呢，證據呢唔係好足。再睇其他嘅線索啦，我哋既然懷疑 B、C 係同一棟建築，咁嗰度有一棟咁大棟嘅，我叫做 E 啦，係嘛？咁嗰棟大棟嘅 E 同呢張照片右邊嘅呢一棟，我叫做 D， 咁佢 D、E 是否對應呢？我哋嚟分析下。首先呢個 E 係1、2、3、4，佢係4層嘅。咁 D 佢至少3層，隨便有冇第4層我哋唔知。然之後呢，我哋發現呢 D、E 呢佢有一點共同，有一點相似點係咩呢？就呢個線腳，呢個線腳位置我哋放大睇，我哋見到 D 佢呢個線腳呢，佢係屬於比較簡潔，意思即係話呢，佢唔係好闊，佢唔係有太累贅或者得講太華麗嘅呢一個半立曲線啊、半突曲線啊，然之後再加呢個珠啊，做咁樣係嘛？一種咁樣嘅線腳，即係比較闊嘅、比較華麗嘅線腳，咪有佢就係比較簡潔嘅形式。咁同今日嘅呢個 E 呢係有少少相接近嘅。另外呢，呢個框架就係呢度位置，就係佢梁啊同呢個窗啊柱啊呢一種框架同呢個 E 呢有少少接近，但係呢，即管係咁樣啦，我哋即係因為呢個 D 啊，我哋見到呢個 D 嘅全貌，所以呢，我哋認為呢一個線索呢有限，即係證據唔係好足，仲需要尋找更多嘅呢一個證據。咁就後面我就發現係嘛，通過對比分析，通過喺好多呢個舊照片當中分析，呢個對比研究，我就發現有一張新嘅線索，就係呢張我叫做 F。呢一張 F 我就發現佢有疑似 D、E 嘅建築，就係呢一棟，放大睇呢一棟，我叫做 G， 就呢一棟。呢一棟我認為佢有疑似同 E、D、E 係相同嘅，我哋嚟睇睇。首先我哋先分析呢一個 D 同 G。
我哋分析呢一個牆面嘅裝飾，佢呢度位置佢有一個突出嚟嘅呢個裝飾。我哋通過佢有一個特徵就係咩咧？呢度佢有一條線過去，分成兩部分，上面嘅係明亮嘅，下面嘅係陰影嘅。我哋通過咁樣樣嘅呢一個特徵咧，我哋可以推測佢呢種裝飾物，佢就係咁樣樣嘅一種就話，佢有咁樣樣嘅，反正樣就咁樣嘅樣，然之後咧個度有少少線，所以咧推測咧佢應該係咁樣樣嘅一種形態。咁呢一邊豬，我哋同樣見到佢有同樣類似嘅呢一個狀態，就係佢上面啊嗱，上面呢度煙咧明顯嘅係明亮嘅，然之後咧嗰度明顯有一條分界線，下面嘅咧就係陰影，所以咧我哋認為 D、G 喺呢一個牆面裝飾呢一點上咧，佢兩者咧係對應嘅，係近似嘅。我哋再睇呢一個今日嘅呢個 E 同 G。E、G 好明顯4層，1、2、3、4，4層8開間，而且呢左邊第4開間咧係轉角嘅嗱，1、2、3、4嗰度4轉角，1、2、3、4轉角。另外呢個框架比例啊，因為呢兩者啊都可以見得到呢個全貌，我哋見到呢一種柱身嘅呢一個闊啦，同呢種窗嘅框架係嘛？呢度位置呢一種比例框架比例同埋上面嘅呢個女兒牆嗰度嘅呢一個高度，咁嗰邊就有啲圈裝飾咪有啦嚇，但係咧我哋見到呢個整體框架比例建築架構咧 ，D、E 咧佢係類似嘅，係相接近嘅。咁一嚟我哋就將之前嘅呢一個線索進行為總。首先我哋 D、G 我哋係代表開呢一個牆面裝飾，我哋認為 D、G 咧係相接近。同時咧 ，E、G 咧，我哋認為啦 ，E、G 我哋係代表開呢一個開間樓層同呢一個框架，我哋又認為 E-G 係接近嘅。好啦，然之後咧 ，E-D 咧 ，E-D 係代表線腳，我哋認為都啱啱我哋分析開 E-D 咧線腳咧又近似嘅。咁一嚟我哋就等於係進行開呢一個 D、E-G 兩匹配，兩互相匹配對應，等於係嚟一個循環嘅對應，循環論證。咁樣根據咁樣樣嘅一個結果。通過咁樣嘅分析咧，我認為啊 ，D、E、G 實際上咧佢應該就係同一棟建築嚟嘅，二為同一棟建築。其中呢一個 G 咧係充當呢個中介功能，所以咧呢個 G 咧好重要。我哋再睇睇呢棟 E， 站喺今日嘅視角睇睇呢一棟 E 有啲咩建築嘅呢一個特徵。首先就有國體，然之後咧國體有基座，呢度有基座係嘛？咁就天花嗰度咧係有線腳，儘管咧嗰種線腳裝飾咧比較簡單。嗰度亮仲有斗角，但係嗰度亮嗰度我哋見到嗰度係亮嘅陽角，咁樣咧外面嗰度咧係嘛？佢係搣出嚟，實際上嗰度咧係嗰度位置搣出嚟，嗰邊搣出嚟，等於佢做咗斗角，將呢隻90度角陽角咧做成安呢一個斜邊，做成一斜面。咁嗰種特徵咧，好明顯咧都係民國時期嘅特徵。咁既然呢棟 E 帶有民國時期嘅特徵，咁咧佢咧有可能喺舊字面當中咧又出現，咁咧又進一步嘅係話加強我哋認為 D 係同一棟建築嘅呢個可能性。嗰度斗角嗰度亮嗰度我想講一句就係咧，我哋見到捋低嗰度咧，佢咪有呢粒彎出嚟，實際上咧佢本身咧應該都有嘅，只不過咧係咁樣樣嘅係嘛？不過咧，猜測佢咧喺後期咧喺後世咧就燙平噶啦，所以咧就冇見噶啦。嗰度我哋望下呢個 D 嘅國體，我哋嗰度 E 嘅國體咧係簡單嘅一段弧，就唔係有似個邊咁樣樣嘅比較華麗嘅呢個曲線分幾段係嘛咁樣樣。咁 D 咧 D 嗰度同樣嘅都係簡單嘅一段曲線，所以咧我哋認為咧 D 咧喺國體呢方面咧係對應得上嘅。另外嗰度我講多句咧，就嗰度亮嗰度呢個位置就D 咧係嘛，嗰度咁樣陰影過嚟嘛。然之後咧你會發現咧，佢上去啦，屈上去啦，佢冇過去啦。咁呢一點咧，同嗰度咧係對應得上嘅。雖然雖然嗰度咧係對應但係咧僅憑呢一點實際上咧係唔能夠説明 D 係同一棟嘅，因為點樣講咧？因為呢一種梁斗角梁佢係廣泛應用喺呢個民國騎樓當中，
所以咧，僅憑呢一點咧，係不能夠説明 D、E 係同一檔嘅。嗰度我就多講一句。儘管如此啦，咁國體嗰度咧，我哋見到咧係嘛 ，D、E 咧都係可以對應得上嘅。所以根據我哋啱先咁樣嘅分析，既然我哋認為一開始我哋就認為呢個 I 照片咧係喺呢個上珠基路，而且咧喺相同嘅今日嘅呢一個路段咧揾到開類似嘅建築呢同 E， 然之後再通過呢個 D、E、G 三者嘅呢個循環論證咧，可以咁樣講啊，呢個我哋對 I 照片嘅呢個考證咧，基本上係完畢得噶啦，即係我哋都基本上可以認定係 D、E、G 就係同一檔，咁樣咧呢個 I 咧就係今日嘅呢一個西貢居人撞西路口，基本上唔係有太大嘅呢個疑問噶啦。咁既然嗰度出現開一張比較重要嘅呢個 F， 咁我哋順便就嚟考證埋呢個 F 嘅拍攝機位，咁就更進一步嘅呢個驗證我哋嘅呢個猜測啦。而家下面我哋就嚟講講呢個 F 呢度，我哋睇到左邊嘅呢一棟建築，我哋放大睇下係咁樣嘅，然之後咧再放大，我哋就發現咧佢有一個格狀線腳。呢個線腳佢係一格有格仔嘅，呢一個咧非常之有特色係嘛？然之後咧柱面呢個係柱面嗰度佢有一個雙鉗立石，好似個雙鉗板咁樣嗰度有過渡線腳放立落去嘅，咁樣嘅一個裝飾嘅特點。咁個種好明顯係嘛？有咁樣嘅特點嘅，佢好明顯就係今日嘅呢一個新西大酒店之東建築，個檔係新西。個檔係新西嘅東邊嘅呢一棟建築，我叫做 I 係嘛？放大睇嗱，格狀嘅呢個線腳非常之有特色。然之後咧，呢一個係柱呢個雙鉗飾面立石，兩者 HI 相同嘅。咁樣嚟嘅話咧，係嘛？咁我哋就可以知道啦。咁就係等於係個檔就係今日嘅新西大酒店東邊嘅檔。咁樣嚟嘅話咧，我哋對 F呢張照片咧非常之容易嘅考證出嚟，就係佢就喺今日嘅呢個西關一路對出嘅呢個豪門拍到嘅。咁咧個檔咧 I 就係 H 就係呢一個新西大酒店東邊嘅呢一棟建築嗰度係實際上咧個檔咧放大咧佢有名稱嘅，叫做福漢大酒店福漢大酒店呢個咧叫做 I。咁咧呢一棟呢張照片 F 左右邊嘅呢一個百開間呢個建築咧，就係今日嘅西貢居人撞西路口嘅呢一棟，就係我哋啱先分析到嘅呢一個 E 或者講係呢一個D。咁正係因為呢個係嘛G 或者 E 啦或者 D 啦三者都一樣噶啦，呢一個定位咁咧，我哋咧目標照片 I 咧係嘛就係定位啦，咁就。基本係已經係考證完畢，佢就係今日嘅呢一個西貢居人撞西路口向北拍攝。與之同時呢，我哋猜測嘅呢一個 B 呢一個有呢一個鹽土嘅特色鹽土嘅呢個 B 呢，就係今日嘅呢一棟 C。所以整個考證就完畢啦。咁我哋可以總結下呢個思路，就係上一期我哋通過呢一個道路嘅形態係嘛？道路甲、乙、丙三者路口嘅形態咧，我哋咧就推測咧大致判斷咧係喺呢一個西貢居人撞西路口咁樣，大概係呢一個咁樣樣嘅呢個格局道路格局。今期再通過呢一個建築特徵嘅對比，最重要嘅係呢一個發現開呢一張 F 嘅呢個新照片，咁就通過呢一張照片推測佢嘅呢兩棟建築，從而鎖定佢嘅拍攝機位，咁最終咧就明確開呢一張 I 照片嘅考證。咁呢一個咧就整個嘅思路，因為我考證出嚟啦，咁咧我就做開呢一個梧州街景嘅變遷金色對比，咁我哋就做一啲馬後炮啦，係嘛？咁我哋今日就睇到呢個今日嘅呢個道路格局，呢度有轉過係嘛？對應呢度轉過，咁咧前頭咧有呢一個橫向建築，咁咧呢度咧有橫向建築，呢啲咧都係對應嘅係嘛？就咁樣，我哋又知道開係嘛？呢個舊照片當中嘅呢一棟西南酒店就係今日嘅呢一棟百開間 G 口、D 口、E 口都係佢啦。同時我哋見到後面係嘛？有呢一個形態好似係山咁樣嘅。咁今日我哋見到咧有呢個龍母像係嘛？咁呢度都係山嚟嘅，所以呢啲咧都係對應得上嘅。再講啲花絮咧，就因為都係呢一帶嘅係嘛？我同時都做緊呢兩張照片嘅呢個
跟色對比，反正就係呢一帶嘅，呢一棟就8開間，同時呢一棟又8開間。咁嗰度我哋見到舊照片嗰度係話，上江呢一個女兒牆咧，都係有呢一種圈狀嘅裝飾。咁嗰度個章又係實際上又可以印證嘅，而且個章咧又係明確講到係呢個珠江路碼頭。呢啲都係算係花絮啦。咁今期就講晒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